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嘅1月15號。咁今日係咩大日子呢？其實就係 Aldi 咧，就呢間 Aldi 就係英國嘅超級市場啦。咁咧佢就間唔時呢度有啲 seasonal yarn sale 嘅。咁今日咧就係佢哋今年第一次即係有一個 seasonal 嘅 yarn sale 啦。咁咧平時係好多積女積友咧就會咧趁住呢個時間咧就入貨嘅。咁所以咧今日都特登嚟到去到拍一段片，等大家睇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入到嚟啦，就即刻去平時擺乾貨嘅地方啦。仲未見到有啊，有啲擔心添。我好似見到目標啦，好見啦。呢度就大概有1格、2格、3格、4格，係啊，大概有4格咁多嘅。咁咧好平，平均啦，就1.29呢度一個 Aran yarn 啊，見到啦，要有75% 嘅 acrylic， 25% 嘅羊毛嘅。咁就見到有啡色啦、藍色、棗紅色、白色。我喺佢哋嗰個宣傳單張嗰度咧，見咧都覺得好吸引，就係呢個 rainbow yarn 啦。呢個色真係超靚，我想話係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。佢話有包埋呢個咧，教你點樣去到織一個 gloves 嘅喎。呢個係有80% acrylic， 20% 咧係羊毛嘅喎。見到都有好多人喺度揀緊啊。係啊，佢都準備咧帶手入貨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150 gram， 上次我愛嚟教大家去織袋嘅。係啦，今次仲有呢隻粉紅色添，啲色都幾齊全啊嚇，暫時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要買咧，就快手啦，去你屋企附近嘅其中一間嘅 Aldi 啦。咁有興趣就自己嚟啦。今日報道係咁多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想知更多關於木蘭或者係鈎織嘅嘢咧，就要去埋我個 channel 度睇我啲片啦。